睇咧係點樣去喺 Gmail 度咧係開一個新嘅 Google 嘅戶口，嚟到利用個 Gmail 嘅電郵係啦。咁我哋咧首先咧就打開我哋嘅手機，咁一般咧就應該咧你嘅手機裏邊喺個 Google 嗰個呢個組別裏邊咧，應該就有一個叫做係 Gmail 嘅，應該有嘅。咁如果冇咧，就要去嗰個 Play 商店嗰度咧嚟到去做安裝噶啦嚇。咁你或者試下，首先咧我哋就走去嗰個 Google 嗰個打開佢係啦，你見到呢個 M 字呢個係啦，呢個就係個 Gmail，我哋打開咗佢先。打開咗佢之後咧，咁你見到咧，咁呢啲係嗰啲 email 內容，咁我哋撳右上角頂嗰個頭像係喺呢個位，我哋撳一撳佢。你撳一撳之後咧，你見到下邊呢度咧你見到我有幾個戶口喺度咧，已經有幾個戶口嘅。咁我最底嗰度下邊咧尾二嗰個行寫嘢，開設一個新嘅戶口，我撳一撳佢。咁一開設咗之後，開設新戶口你一撳咗之後咧，咁咧你就見到後邊呢度咧有幾種唔同嘅，有 Google 啊，有 Yahoo 啊，有 Outlook 啊咁樣。咁我哋係撳一撳 Google，我哋今日開 Google 嘅戶口。咁佢叫你咧係要 sign in 啦。咁因為我開新嘅戶口嘛，開個新嘅 Google 戶口咧，所以我哋就喺個 Create Account 嗰度撳一撳佢，係啦，開設個新嘅一個戶口。我哋睇睇，咁你一撳佢嘅時候咧，佢就問你，喂，係你自己私人用途啊，定係工作？我哋撳私人用途，係啦，只係我自己個人用嘅啫。咁你跟住就打低咧你想用嗰個名。嗱，呢個名咧就未必係需要跟身份證嘅，係你自己想知道佢想顯示咩名。咁我而家打咗啲字落去之後咧，咁然後下一版撳去繼續之後，下一版咧出嚟咧就會叫我打嗰個生日嘅月份，係啦，我揀咗1月之後，然後咧就打個日子1號，跟住咧就打個年份，係啦，冇錯。咁然後下一個來咧就揀嗰個咧性別，咁你可以唔揀嘅，其實你可以唔講係男定女都得嘅，跟住繼續撳落去啦。繼續之後出咗嚟咧，佢就會有喺頭嗰兩個咧，你見下面有3個圓圈，頭嗰兩個咧佢就係一個系統Google 建議你嘅電郵嘅一個名。咁你睇下你啱唔啱用啦。如果你覺得你唔啱用咧，咁你就可以選擇第3個下邊嗰個。就自己嚟到開翻個你自己嘅一個嘅 Gmail 嗰個嘅戶口啦。我一撳落去之後，咁我自己開就決定係啦。咁我自己就開始咧就去打啦，要咁我俾個名佢啦，自己要咁俾個名佢咧。如果系統發覺你咧已經有咗呢個名，佢就唔會俾你過嘅。嗱，咁佢發覺已經唔得喎，你已經有咗個喺度喎，佢唔俾你過嘅。咁你要自己咧再重新咧打嗰個咧，係佢係冇呢個系統裏邊冇呢個名嘅咧，佢先俾你過嘅。咁我哋重新打過之後，咦，得啦呢次。嗱，呢度就要打個密碼啦。嗱，打個密碼咧，你要留意下邊嗰個格仔咧，就你剔咗佢咧，就會顯示你打個密碼就會顯示出嚟嘅。咁而家我做個密碼嘅時候就費事顯示密碼，所以我就將佢剔勾咗，冇顯示。咁你打密碼嘅時候，記住自己記翻低佢喎。如果你想睇翻密碼對翻咧，你可以剔一剔佢咧，就會顯示翻出嚟噶啦。我哋撳繼續，藍色嗰格係啦，落咗去之後咧，咁我叫你睇睇你嗰個戶口啲資料啱唔啱？啱嘅，咁我撳繼續係啦。嗱，當佢撳咗繼續之後咧，佢就有一個咁樣嘅一啲 terms and condition 啦。咁你要同意先得嘅，要同意咗佢嗰個使用守則係啦。同意咗之後咧，佢就叫你 set up 個 email 啦。咁你咧好簡單，咁你咧就入去佢。已經有個戶口咯喎，咁你咧入去嗰個 Gmail 嗰度入翻去，好啦，咁你撳一撳翻咧右上角嗰個頭像，嗱，你見到下邊呢個新開咗嘅呢個電郵已新嘅地址新開咗，裏邊咩都冇嘅，係啦，淨係咁嘅樣嘅啫。嗱，咁我哋就開到咗個戶口 ，Google 嘅戶口，亦都開到咗一個嘅嗰個係新嘅 Gmail 嘅戶口噶啦，係咯，係咁先啦。咁今日就講到咁多啦。